OK，今朝嘅 event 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做個 video recording，咁所以而家翻到香港之後，我做翻一個 copy 啦。咁就誒 redo 嘅時候，我就create 咗一個 wall 嘅喺個 payload 佢有 wall 嘅 payload 叫 Beacon X86 Basic BIN 啦咁。咁我就唔打算將呢個sample 嘅 analysis 啦，不過借 show 俾大家睇一個 example，我點去 create 一個payload 咁解嘅啫。payload 有好多方法嘅咁就而家我直接去個 Win 10個叫做7905到 Win 10裏邊。好啦，咁就喺翻個7905到VM 裏邊咧，我就唔詳細再喺呢一個 video 解釋啦。咁喺翻嗰個Beacon Parser 裏邊個 folder 咧，就有個叫 Beacon Utility .py，咁就係放 coming from 嗰個Sentinel One 嘅research 做咁，佢其實係點樣樣咧？佢哋將呢個 parser 指向一個 team server，如果 team server 係一個 basic 咁嘅 configuration 咧，你就可以依憑兩個 magic character 叫 A、B、2、G 或者 A、B、2、H 咧，就會可以 download 到一個 shell code。佢其中 Beacon 嘅 payload 嘅一個 format 咁，而家我就嘗試翻我自己頭先 show 俾大家睇嗰個Ubuntu 嘅 environment 裏邊去 download 呢一個 sample 出嚟啦。咁就去個 browser 啦，然後打翻個 IP address 啦，然後咧 AB2G，睇完之後你發覺 AB2G 就 download 咗落嚟㗎啦。咁喺個 download 嘅 folder 嘅。係啦，咁究竟呢個係一個點樣樣嘅payload 嚟嘅？咁我可以用個好似今早我做嗰個 file analyzer 咁做，又可以咧即係可以用今朝用嗰個叫 file insight 去做啦。我又可以 right click 去 analyzer 度睇一睇佢係咪一個 PV file 啦。似乎就睇唔到係啦，hexadecimal 走出嚟一望出嚟咧，佢 starting 叫 FC280900其實每個 generate 出嚟嗰個每個 team server set up，因為佢有唔同個 variable profile 嘅 setting 之後咧，其實每一個嘅 format 嘅走出嚟嘅 payload 咧，都係會唔一樣嘅。有陣時長啲，有陣時短啲，有陣時可能會加咗9090喺度，令到我哋去做 analysis 好困難嘅。但係好明顯呢個唔係4D 5A 4D 啦，咁所以咧你見到佢係一個 shellcode 嚟嘅。咁而家咧我哋嘗試用一個 shellcode loader 去 load 佢啦嚇。咁就 shellcode loader 我哋都唔詳細解釋喺呢個 video 度啦。咁喺個CX staging 度咧有兩個嘅 loader，一個64，一個係32啦。咁我就因為時間關係，我就已經 set up 咗噶啦。咁我就去翻嗰個 Win32嗰度啦。當我去咗個 click 個 loader 嘅時候咧，make sure 咧喺翻個 loader 嗰個 change command line 嗰度 pointing to 我要擺嘅地方嚟間咧，我頭先啱啱 download 咗 AB2G，所以呢個地方唔使改嘅。如果你 download 咗個 refer 唔同嘅shellcode location 嘅時候咧，咁你可能要揀唔同嘅地方啦。咁我就要揀翻改翻正嗰個 command line 嘅 path 啦。然後咧就再撳一次 refresh。咁 refresh 嘅時候，而家我就可以開始去做一個嘅debugging 嘅 action 啦嚇。咁就嘅詳細咧，我就盡量係喺今次個 recording 裏邊同大家解釋啦。會解釋得比較快。如果大家冇 debugging 嘅經驗，可能咧就需要慢慢摸下。咁就停咗 video，又跟住我去做咁樣。咁就首先咧，我哋而家咧會見到咧就係喺 NTDLL.dll 度嘅。咁所以我想翻去 loader 呢個 program 裏邊，咁所以我 return to the user code。咁你見佢個 location 係喺38170啦。咁要個 memory map 咧
1700咁，同埋 loader 裏邊呢一疊嘢，咪就係一個 PE file in the memory 咯。記住 PE on disk 同埋 PE in virtual memory 咧係唔同。如果有上過堂就會知道on disk 咧佢嗰個 raw 嘅 format 嘅 raw 嘅 file 嘅時候咧，image file 嘅時候咧，就係佢個 basic unit 咧。就係512 byte啦，即係0x200啦。In the memory 咧就0x1000，即係話4K 4096 byte啦咁。咁就詳細內容亦都唔 cover 啦。喺呢度因為事先關係咧，我就已經係温過幾次咁，所以如果你見到有啲 inactive 嘅咧，我就 remove 咗先啦。Make sure 咧係有一個叫做function 咧，就叫做load 個 breakpoint virtual L 啦，咁喺呢度你見到已經做咗個 virtual L 呢一個咁嘅 breakpoint 喺度嘅，其他 breakpoint 已經 set 咗喺度係幫大家去做analysis 咁解嘅啫。咁首先第一件事去到 user code 咧，我都唔理，我就 run 一次呢個 breakpoint，唔知點樣出現嘅，咁仲直接咁 run 啦，繼續 run 啦，咁你就會見到 start 嘅啦。start 咧其實就係嗰個loader 嘅 program 嘅entry starting point 啦，咁就咁我都照樣 run 一次，我仍然喺個 loader 裏邊。咁你會見到 virtual L 會 stop 咗啦，佢見到 virtual L stop 咗就 virtual allocation 未做啦。如果睇嗰個memory map 咧，你就未見到有任何 buffer 喺度啦。如果你睇 handle 都唔會有任何 handle 喺度嘅。OK，咁有陣時你要 turn on 個 process header 都會可以幫到你去再做其他分析。不過今次例子我就唔做啦。我就 run until return，將個 L 嗰度 run until return。留意 EAX register 呢度，OK。嗱，你見到一 L 期咗個 buffer 之後咧，佢仍然喺個 kernel base DLL 度，就未翻個 user code 嘅，你即係未翻去個 loader 嗰度。你見 3A000喺呢件事咧，我就首先做個 dump 喺 dump one 嘅啫，而家全部冇嘢喺度嘅，咁亦都吸住一個嘅 value 喺度，陣間有用嘅。我哋就 return 一次，就 return 到去翻個 user code 嗰度。user code 咧就係 loader 嘅 user code。咁記住而家有個 buffer 喺度，但係未裝嘅喺度。咁我再去 run 多轉咧，就停咗一個叫 memory move。咁 move 喺邊度咧？佢 somehow 咧就喺個班人某笪地方咧就 move 喺呢度。如果大家有時就慢慢喺 debug 嘅呢度揾到嗰個data 咧就擺咗邊度。但係記住呢啲 encode 咗 data 啦但係應該咁講法咧，就喺呢度嚟講就係 read 嗰個2AB2G 入嚟呢個地方但係記住呢個係一個 loader 咁就然後當我 step over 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就 FC5890900，好似頭先嗰個翻學咧就 read 咗入嚟呢個 buffer 度。咁記住呢個係 shell code 嚟嘅。咁就原來我哋再要去做多一樣嘢就係我試下就 Control G 啦，去 go to 頭先 copy 嗰個 address。我希望 set 一個 breakpoint 喺度。咁喺呢度留意一樣嘢嘅，就係話嗰條 thread 係幾多？而家得個 main 同埋一喺度嘅啫。呢個係 multi-threaded program。如果我繼續 run 喺個 main 裏邊，而佢 create 條 thread 喺個 thread 背後 run 緊，而我嘅 debugger 唔會 step 到入去嗰個 new thread 嘅時候咧，咁就嗰個嘅 thread set 個 breakpoint 咧係無效嘅。咁如果大家唔明就你撳下做多幾次，你會發覺我所講嘅情況啦。咁呢個係嗰個嘅 breakpoint 我 set 咗。咁我想翻去頭先嗰個停咗嗰個 instruction pointer 嗰度。咁即係仍然我哋喺 loader 裏邊你如果跟住撳多一下 run 咧，就會停咗 create thread。咁就其實呢度 push 咗出嚟咧，就 create thread 嘅 location 係 3A00啦，即係頭先我哋嗰個地方。咁thread 裏邊而家仲係而家 create 咗有個2喺度見到咁然後我哋再去 run 佢一轉啦。咁佢就停咗個 sleep 嗰度 sleep 就 sleep 個 main 嘅喺 loader 裏邊嘅 main 嘅 thread 嚟嘅。咁就但係喺呢一度咧，只不過係
未係行得 sleep 嘅，咁喺呢度咧先至係咁。我嘗試喺呢度 call in 嘅時候咧，記住要 jump into 啦嚇。咁而家我就 jump over、step over 先，然後 step into 咧。咁你會見到個 sleep 而家我哋嗰個 control 個 debugging 咧就係 kernel 嘅，就係 main thread。咁如果當我哋小心咁撳咧，喺呢度咧就係撳 step over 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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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ep over 啦。嗱，留意啊，而家我哋喺 main 嘅嗰條 flag 喺個 loader 裏邊。如果我佢 sleep 行咗嘅時候咧，就理論上佢 sleep 緊嘅時間就應該跳到條 flag 咧，就落咗去嗰、個誒頭先我 set up 嗰個 buffer 嘅地方。某一條 flag 咧都係有意義咧，而家仍然黑色嘅 main 嚟㗎啦嚇。咁我哋而家喺呢度仍然 step over。OK，大家見到嚇上邊變咗啦，straight from 個 main flag 啊，去咗3、4、3、6。咁如果睇一條 flag 嘅時候咧，就有 flag 3、4、3、6 new flag。哦，原來一同埋二出現嗰個唔係 create new flag 嘅，喺呢度先係出現嘅咁。好啦，而家我目的就係 debug 呢一部分。你喺度會見到咧，喺呢個 debugging 嘅時候，喺呢一 part 就係個 magic 嚟嘅。嗰個 shell code 咧就會行 CLD 咁嚇，然後就會 call 3A00F 000F。咁啊 F 你睇唔到喎，000F 咧就喺 between 就係110，即係你要 call 個 EB 喎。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呢一度有一個嘅 decryption 嗰個呢一堆嘅資料去變成啊、個 final product。咁喺一路做嘅時候，你會發覺後邊呢度嗰啲嘅 instruction code 咧，同埋 opcogram 都 opcode 同 opcogram 咧都會被改變嘅。咁而家你其實呢一堆就係垃圾嚟嘅。當我哋一路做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噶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嚟講咧，就要小心用個 jump 個 step into 同 step over。咁就如果唔係咧，就有好難會睇得到個變化喺度。咁第一個冇問題，可以 step over 嘅。咁你見佢 jump 落去call 落去3A00F 咧，如果就咁 step over 就其他嘢做晒㗎啦，step over。咁所以我要 step into 呢一個 call，咁你先會停到喺3A00F 裏邊。係啦，咁你見到呢度啲曲係唔同咗頭先嘅，咁同埋呢一度有個碌，而呢個碌咧係正正咧就係我哋要去關心嘅地方啊。Starting from 呢度可能會變咗有唔同嘅嘢喺度咁，咁我哋亦都喺度盡量去 step into 啦，咁啊跳咗落嚟，跟住呢個咧再 step into 咧，佢又 call 翻call 翻上去啊。咁然後咧，當我哋每一喺呢一橛咧，逢係呢一橛嘅 looping 裏邊咧，誒佢會翻轉頭，呢、這個係主要係 decryption of 你啲曲嘅地方啦。咁就好可能喺呢個位置下邊咧，就係、是、一啲嘅曲會改變咁樣。咁唔好理啦。咁喺度我哋做緊 video，你就會見到呢度會改變，呢度嘅嘢會改變。但係呢橛咧就係、是、個 routine 或者 function 去做decrypt 嗰個嘅shell code 嘅final 嘅 information 啦咁，所以我今次嘅 video 咧最主要係呢一部分，而我個 YARA 都係 based on 呢個 decryption routine 嚟去做，而唔係用個 content of 一個 encrypted payload 嚟做，因為個 content 咧係每一次 generation 每一個 generation 用緊唔同嘅 profile 咧都會出現嗰個更改咁。好難去用 YARA 去 detect 一個唔知佢變化點樣樣嘅 payload 嘅。咁好啦，咁然後 step into 啦。嗱，咁呢度留意一樣嘢咧，呢度就嘗試 push 一啲嘢去3A003D 就 push 上去呢個F8B 咁。303D 係乜咧？3D 咧就喺呢度啊，4DFF 由呢一點開始計起嘅。OK，咁我哋再睇下。push 咗 EBX 變成乜嘢嘢嚇？
咁啊呢度好明顯咧，呢 push 咗嚟咧就係somehow 咧就 ESI 就變成咗呢個3A003D 啦。咁我哋再繼續去 add 嘅時候咧，就加四 byte 就係呢個 D word 啦。咁然後就呢、個，然後咧喺呢度亦都見到去到41啦，就係呢、個其實呢一個就同我哋經同呢個可能有啲嘅關聯啦。咁就目的係乜咧？去做個 exclusive or 咧，你就會見到多啲嘢㗎啦。咁 EBX、EBP 啦，EBP、EBX、EBX 就呢兩個做過exclusive or 啦。OK，咁喺呢度嚟講咧，就會我哋睇翻上去都會見得到咧，其實喺呢度做緊一啲嘅exclusive or 嘅 function 啦，然後就計一啲嘢出嚟，再褪4個 byte 啦，即係一個 D word 啦。咁跟住咧就會 push ESI 啦。喺呢個過程當中，如果大家好細心咁去睇每一個 exclusive or，你就知道其實喺邊個地方做同邊個地方做緊啲啊exclusive or 嘅 function 啦咁你就可以揾到邊個位置係做一啲嘅 activity 噶啦。OK，咁我繼續去啦，move 呢個 EDX 去翻個 step 裏邊嘅地方。其實3A0045咧係0045咧係一個有趣嘅地方，你會見到有4D5A 出現咗。OK，咁佢繼續會做嘅，咁我就留待俾大家留意睇下啲 register 佢點樣去處理。咁每一個嘅beacon 我做嘅時候咧，發覺佢 generate 出嚟嘅，有陣時用 ESI，有陣時就用 EDI、EBX 咧，有陣時佢就用咗 EAX 或者 EDX 咁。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就咁呢一段嘅曲咧眯埋眼擺落嚟，因為佢又會變化嘅。你做得多幾個，你就會見到㗎啦。咁一直落嚟嘅時候，做翻個 comparison，EDX、EDP、EDP 係3C7FC，然後做 comparison。如果唔係咧，佢就會翻。如果 comparison 嘅答案咧係屬於一樣，係等於零嘅時候，就會 exit 咗 loop 㗎啦。咁但係佢唔係嘅，因為呢個係乜咧？呢個就係講個 payload 個 size。OK，佢係 exclusive or 上邊計出嚟嘅。咁你哋睇翻 video，你就睇下邊幾時呢個 EBP 係走出嚟，有邊一個嘅 D word compare exclusive or with 邊個 D word 咧，就會計得到呢個3C7F。C 㗎啦，咁基本上就全部都係由呢一個嘅，你會揾到呢個 D4FF 呢一個或者之後嘅呢堆嘢咧，就係開始慢慢 decode 嘅。咁我講咗俾大家聽，你睇翻個 video 嘅變化啦。咁就我繼續 jump 啦。嗱，喺呢個就係最主要嗰個嘅 routine 啦，最主要嘅 function 係 decode 呢一紮3C7FC 㗎啦。咁我就唔想嘥時間咯，我就喺度 set 個 breakpoint 喺度 run。咁記住，而家我哋好彩咧，仍然喺條 thread 度，唔係去翻 main，去翻 main 就玩完㗎啦，已經做完㗎啦。咁好啦，我喺呢度 run 嘅時候，留意呢度嘅改變，留意呢度嘅改變啦，因為佢會多咗啲我哋不知名嘅東西喺度，得唔得？OK，好啦，咁我 run 啦喎。係咪？即曲你見佢 automatic 嚟改，然後呢度亦都係改咗嘅。咁佢係由基本上就係一個 D word compare 另一個 D word，呢兩個 compare 如果我冇記錯咧，呢兩個 D word compare 出嚟咧就走出嚟係3C whatever 咁樣樣㗎啦。頭先已經唔見咗啦嗰啲嘢。不過喺呢度咧繼續走落去咧，呢一橛嘅曲咧係有機會改變，又會長啲短啲，但係點都好喺我嘅debugging唔同嘅 sample 就會見到有加一個嘅喺某個位就會加個數啦。9C 8B 7咧係我常見嘅，咁但係一定會見到有個56A285FD，其實呢個咧係一個 API hash，
喺誒嗰個嘅 Beacon 嘅 final product and fully unpacked product 嗰度咧，就一定有個 function，個 function 咧就叫做 reflexive loader。而 reflexive loader 裏邊咧就會用幾大，為咗去避免咗你去 detect 佢個system library 嘅 API，佢唔想用咁用咧，佢就用咗 algorithm 去計一個 API 嘅 hash。呢個 hash 咧剛好咧喺我做過咁多個shell code 係喺個 Team Server download 落嚟嗰個 format 咧，就會見到落做完晒佢嗰個 decrypt 嗰個 routine on 嗰個 source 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出嚟。咁所以我就攞咗呢個作為一個嘅 indicator 啦，係成功嘅，就係等於 exit process。即係行到呢度就會完噶啦。咁呢一個嘅呢條 thread 就會完噶啦。咁所以我哋就必須要留意啦。咁我哋就逐步去行啦。留意下邊呢一個 instruction 都幾有趣嘅。佢因為我諗佢特登係設計用呢個咁嘅 function E8000嘅。因為點解咧？你係一定，我亦都係好多時候喺 E8000下邊會見到好多嘢㗎啦。呢一橛就會揾到 E8000。如果我將我個啊嗰個 Yara rule 咧，最主要 base on 呢一橛嘢 until to E8000啦。喺 E8000之後揾到嘅，如果隔到幾多位置做個 exclusive or 個幣咧，就會揾到56A285F0。咁記住呢一個嘅 hash 咧，係當佢前邊行咗上邊嘅曲後先會出現。如果你想睇下究竟呢個 56A2B5F0究竟喺邊個 location 咧，就由呢度計起揾幾多嘅位置，就去嘗試揾到呢一個地方嚟做個 exclusive。我個 Yara rule 就係咁做啊。喺呢個例子，呢、個 sample 就係擺 5C。咁 5C 喺邊度啊？呢個89ABC 冇錯啦。56係咪啊？5C 喎，5C 個 value 係嘛？A5C ABCDE 係咪咧？五 C 就係56，我揾到啦。A2我揾到啦。F0冇錯，Little Endian 係啊，呢個就係位置。如果我個 Java rule 逢係見到咁，我就會去作為一個參考啦。咁跟住繼續 stop 落去咧，你見到有個 short jump 啦呢個 short jump 其實本來你 step over 一樣，點解用個 call 咧？因為佢可能有啲嘅 sample 我記得攝咗啲9090喺呢度。咁如果咧一直去行咧，行到呢度，如果我 call 入去咧，個咧其實咧就係 reflexive loader 嚟嘅。咁但係佢都係你喺個 reflexive loader 你想去呢個 beacon 嘅 shell code 行埋reflexive loader 先至係完成到一個階段咧，佢係會 fully unpack。咁所以我喺呢度咧就 set 翻個 breakpoint。咁但係你想睇睇裏邊係點喺呢度咧，就 enter 你就會睇到，你見到亦有啲嘅 character 4141比對4242，跟住做一大堆嘢啦。然後個 call 唔同嘅地方，全部呢就係 shell code 咧，你見唔到 API 嘅。如果你有興趣嘅咧，其實你可以走去個 log 嗰度咧，就見到而家呢度撈咗一部分 API 啦，但係其實佢喺後邊咧就會，如果行完咧就會去翻唔同嘅 API call 嘅，同埋喺我已經去翻我嗰個 instruction code 嘗試 stop 嘅地方啦。如果我想睇下 import，睇有冇 import 喺度先。見唔到有 import 嗰個 table。咁你見唔到有啲 import 嘅係咪 symbol 咧？我諗係 symbol，我見唔到好多 symbol 喺度啊。咁好啦，咁如果我就咁去 step over 佢，
我唔想睇嗰個 reflective DLL 嘅 decryption 或者點撈佢嘅資料啦。咁行完咧，佢就會落咗去另一笪地方啦。咁就我繼續去 click run 得唔得咧？咁唔好行住啦，佢個 log 嗰度咧就見到咗啲嘢。我記得我如果繼續咁 run 咧，佢就會有機會又跳翻去 main 嘅。咁我試下啦，去翻去 main 嗰度啦。冇錯啦，去翻 main 嗰度。如果我繼續 run 咧，佢就會 terminate 噶啦呢個 process，去翻個 load 度。咁而家喺 memory 裏邊咧，其實就已經 fully 去做咗好多樣嘢啦。我再去翻個 log 咧，你就會見到佢 load 咗好多 DLL 喺度，係咪咧？係啦，佢會 load 咗 NTDF 上。頭先我定咗呢度嘅時候，隨便 load 咗呢部分啦。而家見到 load 晒 NTDF kernel 呢個係嘗試已經做咗。可能我都唔啱喎。咁喺 anyway 咧，你就會見到我已經頭先嗰個 address 咧喺3A000度咧，就應該係 fully unpack 嘅一個嘅 beacon 啦。咁啊3A000咁好啦，呢度你見到 read write execute 嘅，我就將呢個 section 係抌出嚟，即係抌咗個 file，我擺喺個 stem 裏邊啦，為咗方便嚇。咁就已經有一個噶啦，不過我呢個唔要啦，我用3A000呢個。頭先咁早我做嘅時候就係呢個，呢度嘅我就唔會 turn off 住嘅，咁我就會去翻用個file insight 啦，喺呢度發個 file insight 啦，我就去 load 嗰個嘅3A000嗰個bin 嚟嘅嚇。咁呢個400就係另一笪地方嚟㗎，我哋唔好理佢住嚇。咁佢仍然出咗 FCE8嘅喎，咁不過唔緊要。如果要當你 move 落去咧，就見到 4D5A 呢一紮咧，就係一堆嘅係一個嘅DLL 嚟嘅 fully unpacked 嘅 DLL。咁我將呢一橛嘅嘢 delete 咗佢，cut 咗佢，然後 save。咁而家你就會見到咧，我如果攞翻呢個嘅 Tem 裏邊嘅我玩呢個 4F 啦，為咗清晰嘅起見，呢個咧就已經 start from 5A4D 嘅。嗱，你見咧 PE Studio 呢個咧，佢就開始能夠 identify 好多資料出嚟，包括揾到 refactored loader 啦，refactored loader 啦。overlay 係啲乜啊？甚至乎咧喺個 P header 你見啦，呢一個嘅Pcon 咧係幾時 gen 出嚟啦？就即係幾時？唔係呢個唔係 Pcon 呢個嘅shell code unpack 出嚟咧，就係 compare 去2023年做出嚟啦。我估計對應於我嗰個嘅 cracked version 4.9嗰個個地方整出嚟啦。然後有個 original file name 叫 beacon.dll。咁究竟係咪一個 DLL 咧？哇！喺呢度順便可以睇埋 import，你啲 import 嘅全部出晒嚟㗎啦。OK，咁點 confirm 係咪一個 DLL 咧？我擺落 std PE 咧。睇下佢個 magic character 係啲乜啦？個 P 嘅 stop 嗰度，你就見到 DLL 係剔咗啦，係個 DLL 嚟㗎。咁我仲可以做多啲乜咧？就可以將佢擺落去一個嘅 IDPO 啦。咁呢個 IDPO 亦都有一個 cracked version 啦。咁所以方便我哋去自己去睇一睇。咁我做啲 analysis 嘅，我暫時唔好理佢住啦。咁就 minimize 水啦。咁就 anyway 就而家你會見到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E file 啦，咁係 fully unpacked 咗。咁喺呢度嚟講，我亦都想做多一個嘅示範俾大家睇，我嗰個YARA rule 係點樣樣。如果冇記錯係2，係啦，2係我做出嚟嘅一個呢個我擺咗上 YARA 擺咗將呢條 YARA rule 擺咗上去個 virus total 做 threat hunting 嘅。咁as 一個 good practice 咧，大家以後可以有機會咧，盡量睇下Costin 啦，同埋 Vitali 啦，both of them 係以前嘅Kaspersky 咧，你去 YouTube 就可以揾到佢嘅 video 去介紹乜嘢叫做 good，咩叫做 bad 嘅 YARA rule。YARA rule 唔可以有太多 false positive
咁而且咧，你能夠係 detect 到嘅大量嘅資料，一定有啲好 specific 嘅 characteristic 喺裏邊。咁所以喺我嗰條 Yarra rule 咧 post 咗做 threat hunting 咧，就用咗64 bit 嘅 exclusive or 嘅 decrypt loop 啦。咁頭先 FC 一大堆咁嘅嘢咁樣去做啦。咁我因為喺個過程當中就會揾到 end of 嗰度咧，就會係 E8、D0或者 D4嘅 FFF。以後邊再揾到嘅嘢咧，就可以計得到去邊度係咪一個 P header，係咪有4D5A 出嚟啦？咁有唔同嘅版本，有啲佢特登將個 header high 咗嘅，叫做909544D5A 咁。咁而我最重要一點能夠聽明白佢翻到去咧，就每一個 sample 我 analyze 嘅時候咧，都會喺唔同位置咧係由呢個end of 嗰個。exclusive 我嘅 decryption loop 咧就叫 E8啦，乜乜乜 F 啦，咁去揾到佢係呢個 Lithuanian 嘅資料。咁頭先我 show 過俾大家睇㗎啦嚇，喺呢度就會見到喺某個地方入翻去個 Control G 啦。如果係3A0000，你會見到咧就係呢一橛嘅嘢就係呢個FB F0B5A256 Lithuanian 嘅一啲嘅 content 啦。咁呢個 Unit 32即係一個 D word 嘅BE 咧就係 Big Endian 啦，就睇下由呢個36呢個位置 exclusive all with 40呢個位置，如果係計得到係屬於一個API hash 嘅話，咁呢個咪更加證明佢係一個嘅 beacon 啦。咁所以我其實嗰個 Yarra Rule 成功咧係來自於兩笪地方。當然我就 analyse 唔同嘅 sample 啦。咁呢4個 sample 有啲就可以見到有唔同嘅果效啦。咁而呢一個就係另一樣嘢嚟嘅。咁我不過就冇擺咗喺 virus total 嗰條 rule 嗰度。咁喺呢個過程當中，我哋學到用 Yarra rule 可以 detect 其中一個嘅Bitcoin 嘅 shell code format。咁呢個就係個 video 我想做嘅 show 俾大家睇嘅地方啦。咁時間亦都過咗啦，你會見到喺呢度已經 read 好咗。如果你去個 export 就會見到 reflexive loader。咁去到 reflexive loader，你見到414144嚇。咁喺呢度嚟講咧，reflexive loader 後邊咧，如果我想睇一睇佢有冇 API call 嘅話咧，我可以 cross reference from 啦。你見全部都黑色嘅，冇粉紅色嘅，粉紅色先係 API，得全部呢條嘢 shell code 嚟嘅。咁但係因為 fully unpack 咗，咁我 import 咧就見到好多樣嘢啦。因為我哋譬如我係成日都關心嘅，想睇下佢叫 name 批係啲乜嘢嘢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喺個 import 裏邊揾條 name 批嗰個 API call 啦。咁我去翻邊笪地方 call 啦。咁呢度咧有一個 function，如果我想 rename 佢咧。我就會多數咧就會喺呢度揀 name 係，咁你會見到喺呢度嚟做啦。如果我要有興趣想睇下個 name 批個批嘅 name 喺邊度走出嚟咧，其中咧喺呢一個，如果我有一個 debugger hold 住嗰個呢個 valid 嘅 beacon 嘅時候，等佢 connect to 個 C2 server，佢就會有一個咁嘅情況出現啦。咁就係啦，呢個 video 咧就到此為止。不過如果有興趣，咁可以睇埋後邊有少少我嘗試，我唔知 work 唔 work 㗎。如果 work 咧，就可能我 let 呢個 beacon run 嘅時候咧，就佢其實係咪 run 緊咧？佢嗰條 flag 嘅情況係點咧？咁係咪已經 OK 咧？咁我試一試咧，睇下你彈多一兩條兩個。咁如果呢度咁情況係咪 run 咧？咁我哋就要留意啦。咁睇翻個我轉翻去個 recording，去翻嗰個 Ubuntu 嗰度，你見到咧喺翻我個 process 裏邊，你見佢其實咧就已經係 run 緊個 beacon 咧已經 report 㗎啦。咁如果我哋想睇多啲 function 嘅話，做咩 attack，即係做
我可以做啲咩地方咧？咁就包括咧，我 right click 佢啦，可以 interact 佢啦，咁你就佢有打個 command 出嚟啦。你想作為一個 script kiddie 咧，你就可以睇到啲 command 點樣用法啦咁就又可以咧喺呢度我哋懶啲咧，就係直情做 set 嘅 sleep 咧係唔好咁多咯，係5個 second 啦咁咁而家係52個 second。去到 by default 咧就係1分鐘嘅，咁你唔做唔改呢個，你都唔會見到有噶啦。咁就譬如舉個例，我喺度想睇下個 file browser，唔好睇 process list 咯。經過5個 second 咧，你咪見到而家我喺裏邊咧有個 debugger 咯。咁呢個就係個 C2 server 去控制我個 victim machine。只要我能夠 deploy 到個 beacon 過去嘅時候，佢就喺呢度 run 㗎啦。咁而係成個過程當中咧，就係、個 beacon 咧係經過多重嘅保護，係 prevent 你嘅 analysis。咁好啦，咁而家就呢個嘅 recording 咧就到此為止啦。